大家好啊！咁我哋今次繼續係把握 SBA 咧全網最深入攻略嘅上集。咁啊，本來就上集就係講埋 B1、B2 嘅，咁啊但係長得滯啦。咁啊今集咧即係呢一條片我分開錄翻 B2 啊。咁啊大家睇 B2 之前咧就應該係睇翻上一條片 B1 嗰度先嘅。咁你會 catch 到其實係成個實驗做緊啲乜嘢嘢。我呢度唔會重複太多噶啦。咁啊，上次咧就提到咧，大家做完即係睇完呢個 scenario 啦，跟住咧就設計咗嗰個實驗啦，然之後咧跟住就答咗呢一堆問題啦。咁啊上一條片就係講緊 B1 呢堆問題點答啦。咁你答晒之後咧，你嘅老師咧就應該會派多一張紙俾你嘅，就係呢一張啦。咁咧就係會話俾你聽咧其實佢今次實驗真係佢建議你點樣做。咁跟住咧就係講，譬如呢度點樣去prepare 嗰啲 is-been 啦，咁其實就之前我睇片，我播片嗰啲已經係解釋咗噶啦。咁跟住之後咧就逐個 step 咁樣啦，咁你就跟住呢個 step 做完啲實驗之後咧就會有個實驗結果啦，跟住咧就按住嗰個實驗結果咧就去寫 B2 嘅，咁所以佢會派呢張紙俾你先嘅。咁呢個就中文版啦，一樣嘅。咁啊又係設計實驗啦，咁啊答晒呢堆嘅問題啦，跟住之後咧就係佢話俾你聽其實咧完成實驗之後派俾你，唔係完成嘅實驗設計之後派俾你啊。咁跟住之後咧就講個實驗點做噶嘛，大家就跟住呢啲 step 去做啦。咁而咧 B2 嘅 marking 咧其實同 B1 就都幾似嘅，咁啊都係一個 range 啦，咁啊都係 fine excellent good fair 同埋 poor 咁樣。然之後咧就睇你個 report 啦，就做到幾多 basic performance 啦、good performance 啦同埋 excellent performance 嘅。咁你嘅老師可能係都係好似 B1 咁樣咧，咁啊俾一啲題目你答啦，咁亦都有可能咧係佢要你根據你做完實驗之後嗰個 data 咧，佢就嗌你寫翻一個完整嘅一個 data 啦，同埋嗰個discussion 嘅部分嘅。咁跟住咧就一樣有呢幾部分啦。咁呢幾部分咧我就都會同大家去 go through 一次嘅。如果你仲有幾個月就考 DSE， 你需要一套整理好晒按 topic 分好嘅 past paper 教學影片同埋精讀筆記，而且仲有我去 WhatsApp 解答你溫習上嗰個疑難。咁咧歡迎大家購買 DSE Biopark 嘅季票。如果你係仲有超過1年先至考 DSE 嘅話咧，可以購買 DSE Biopark 嘅年票，咁會更加划算。今年咧，我哋更加會推出一個新嘅服務，咁就係大家如果做完 past paper 嘅時候，好多時咧你都唔係好確定自己個答案攞唔攞到分嘅。有時溫完晒，你覺得自己讀熟晒，但係原來個答案攞唔到分咧，咁好多努力就會白費咗啦。咁為咗對呢個問題咧，大家而家做完 past paper 之後咧，係可以 send 俾我改嘅。咁咧我會幫你好有針對性咁樣咧指出你答題技巧上高要改善嘅地方，點樣令你喺已經付出咗咁多努力嘅情況之下攞到更加理想嘅分數。咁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下面影片下面嘅描述嗰度咧睇翻個詳情啊。咁有份 Google Form 可以報名嘅。咁當然亦都可以報名之前亦都可以 WhatsApp 咗我先啦。咁去了解多少少。同時咧，我哋繼續係會有呢個免費取得季度門票嘅計劃嘅。咁大家拍片交俾我就可以噶啦，亦都可以睇翻下面 description 嘅描述。最後咧，如果你係其他嘅課程咧有需要嘅話，無論係 A level 啦、high dip 啊、數，咁只要係 life science 咧，你覺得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揾我幫手嘅。咁我哋一齊咧睇一睇個 result 即係實驗結果嗰部分應該要點樣寫。咁你做完個實驗之後咧，我呢一度係講每一種 heavy metal 啦，咁你嘅老師可能俾1種、2種或者3種，咁你睇情況，你自己執生啦。咁譬如我呢度當其中一種先，咁假設咧佢建議你分咗4個 concentration 啦，譬如0、0.25、0.5同埋1咁樣啦，咁單位就係 M 啦。好啦，咁然之後咧，你嘅實驗嘅 raw data 咧，即係個原始數據就係你度咗嗰啲酵母豬佢用咗幾耐時間去浮上面啊嘛。咁我哋個實驗咧，佢哋就係將嗰啲 is-been 啦、酵母豬啦，就將佢擺喺嗰啲 solution 入邊，睇佢幾時浮起啊嘛。咁我哋唔係擺1粒噶嘛，咁我哋當你擺5粒咁樣啦。咁你有一個辦法，你 take 個 average 啊嘛。咁你提其中一個辦法咧，你就係你5粒
嚟到記錄晒佢幾多秒或者應該係幾多秒啦，幾多秒去或者幾多分鐘啦，就浮起上水面嘅。跟住咧，你咪有5個數據咯。咁你有5個數據之後咧，跟住咧你就再將佢加埋除翻5啦。咁咪就係個平均值咯。咁呢個係第一種思路。咁咧有機會你嘅老師係佢只係接受呢一種方法嘅，咁變咗你個 data 就好繁複啦。你落咗5粒嘅，咁你就5個數加埋除5啦。你落咗10粒，咁你就10個數加埋除10咁樣啦，比較麻煩啲嘅。咁但係如果係我自己做任何揀嘅話咧，我會用另一種思路嘅。咁你要 average 咗嗰5粒珠咧，其實唔一定要用個平均數，唔一定要個 mean 噶嘛。你可以用 median 噶嘛，可以用中位數噶嘛。咁中位數簡單好多噶，你就只係需要記錄咧佢第3粒幾時浮起就得啦，即係1個數就得啦。因為你5粒，咁你中間個粒中位數咪第3粒咯。咁如果你10粒，咁10粒麻煩啲啦，10粒你就記錄第5粒同埋第6粒再除翻2啦。咁所以呢個情況之下咧，我通常就會揀咧我加落去嗰啲珠嘅數目咧係一個單數咯，然之後就中間個粒，咁我就 take 1個 readings，咁跟住就嗰個就已經係個 median 啦，咁就係最方便嘅做法，最聰明嘅做法啦，我覺得。咁啊，為咗保障大家嘅分數，我就建議大家問下你嘅老師，佢接唔接受 median 呢個即係中位數嘅做法啦。咁跟住之後咧，你就即係將嗰個數咧就擺落個 table 入邊。咁個 heavy metal 係個 concentration 係0m 嗰個，我就叫做 T0 啦，即係將嗰個concentration 就寫咗喺個 T 嘅右下角啦。咁你寫個 report 嘅時候就應該係一個具體嘅數字嚟嘅。但係我而家為咗令到你哋明白啦，咁我就用我呢代數啦。咁而大家想知道咧，其實唔係佢嗰粒酵母柱浮起嘅時間啊嘛，你係想量度佢 catalyst activity 嘅過氧化氫酶活性，所以咧你就要計數啦，將嗰啲 T0 咧就變翻做 activity。咁個轉換嘅方法咧就係一除翻嗰個 time 啦，即係譬如如果係嗰個heavy metal 係0嘅，咁你就一除 T0 咯。咁啊，如此類推啦。咁我就將佢寫成負1次方啦。咁其實即係下面個類式嘅啫，即係我打字想打得簡短嘅呢個啫。咁你哋做嗰時咧係一個實數嚟嘅，就即係冇咁複雜嘅嗰一格填嘅嘢。咁啲數未計完嘅，因為咧唔同 heavy metal concentration 之下嘅 catalytic activity 咧，即係唔同重金屬濃度之下嘅過氧化氫酶活性，都唔係我哋嗰個目標嚟嘅，唔係個終點嚟嘅。個終點係究竟嗰隻 heavy metal 佢有冇抑制到嗰隻酶啊嘛？咁你就要咧將佢咧再化翻做一個 percentage activity， 即係個酶活性嘅 percentage。咁冇任何 heavy metal 即係 concentration 係0嗰格咧，咁嗰個係個 control 嚟噶嘛？咁佢就定義去做100% 啦，嗰個 enzyme activity 就係100% 啦。好啦，咁頭先咧計嗰個 catalytic activity 咧，我就用咗 A 去做個簡寫啦。咁A0係嗰個係個 reference 啊嘛，咁你就將即係A0.25 再除翻 A0。咁啊，乘翻100%，咁就係咧佢如果你去喺0.25嘅 heavy metal 之下咧，佢仲嗰個 activity 仲剩翻幾多咧？咁樣，咁其他嗰幾個 concentration 你都係咁樣重複咁樣計啦，咁就搞掂咗個 table 啦。咁然後咧，我哋就 plot graph 啦，咁就寫翻個 title 啦，標題，然後揾翻張 graph paper 啦。嗱，呢個常識嚟噶啦，係咪？我以前有啲學生都真係隨手 sketch 張圖俾我就算數啊，嗰啲梗係一個交叉打落去啦。跟住咧 x-axis 就係 independent variables 啦，即係嗰個自變量啦。咁就寫翻埋嗰個unit 啦，即係括號，今次係 m 啊嘛，咁啊括翻 m 喺後面啦。咁啊 y-axis 咧就係應該用你頭先計完嗰個數，即係你最後要嗰個數係 percentage activity 啊。咁就咁個單位就 percentage 啦。咁你就唔好將佢即係唔需要再 plot 嗰啲佢用咗幾耐浮起啊嗰啲嘢噶啦，直接 activity percentage 係得噶啦。好啦，跟住咧就將我哋個 table 咧就最左邊同埋最右邊嗰兩行嘅數咧就 plot 落去啦。咁個 concentration of heavy metal 有0、0.25、0.5同埋1。好啦，跟住要點做咧？跟住咧
有啲同學就會咁做嘅，咁啊將佢嗰4個數咪0.25、0.5同1，咁咪就相同距離咁寫落去，咁 plot 落去咯。嗱，咁啊錯咗啦。咁因為咧，你而家係要 quantitative 你量化噶嘛。咁你0.25跟住0.5係一樣距離噶嘛。咁下一個應該係0.75，跟住之後先係1。嗱，所以條 scale 咧係咁樣 plot 先至啱噶。咁不過你0.75嗰格你冇個 data point 啫嘛，你都要照保留翻佢嘅。咁 y-axis 就簡單啲啦，就0至100，你就按均等距離你自己寫翻啲數落去啦，就開個 scale， 跟住將啲 data point plot 落去啦。咁大家真係做嘅時候，啲數就未必有咁靚仔嘅。咁我而家老作出嚟噶嘛，咁我就隨便篤落去嘅啫。咁跟住咧就連翻埋條線啦。咁 data 嗰度咧就搞掂噶，個 result 嗰度啊，實驗結果嗰句。好啦，咁啊講咗咁耐咧，我哋再睇翻嗰個 marking 啊。咁啊，其實咧你寫個 lab report 咧，你某程度上你可以話係一個表演嚟嘅。你就要表演俾你個老師睇咧，你真係做到晒，你 perform 到呢啲嘢出嚟。咁我哋頭先睇一睇頭先個 process 係 perform 到啦。咁嗱，呢個英文版啦，咁啊跟住呢個就嗰個中文版啦。好啦，咁係咪有用到適當嘅 table 啦、適當嘅 graph 啦？咁啊有啦。跟住咧喺個 table 嗰度 list 就有系統 list 出嚟啦。好啦，跟住咧你有冇用圖像表示咧？有啦，有 plot graph 啦。跟住啦，有冇適當嘅處理嗰啲數據咧？跟住就回應到你個探究問題嘅咁樣。咁有啦，因為我哋需要做嘅就係即係計佢個 percentage inhibition 啊嘛，即係嗰個 heavy metal。咁你咪計咗佢個 percentage， 即係嗰個 catalytic density 佢即係個過氧化氫模糊性佢跌咗幾多咯？咁你計翻數出嚟再 plot graph 咯。嗱，咁啊做齊晒啦。咁所以咧就應該係 fulfill 晒呢一部分你要攞分嗰個要求噶啦。然後咧就下面咧就仲有2行嘅。咁啊呢行咧就主要係講嗰個嘅discussion，即係你點樣去分析嗰啲 data 啦。咁我哋睇下有啲咩要求啦。咁首先咧，如果你嗰個分析咧，你淨係 qualitative 嘅，即係你淨係有啊冇啊咁啦，咁就 basic 啦，即係 basic performance 啦，咁啦。咁如果咧你係即係唔係淨係定性，係定量嘅 quantitative 嘅，即係我哋今次嗰個咪 quantitative，你有數據噶嘛，有數計噶嘛，你計完有數值噶嘛，咪 quantitative。即係呢個 quantitative 啦，即係定量嘅咁啦。跟住啦，咁呢個就 good 嘅會做到。然之後咧，咁有冇啲 trend 啦？有冇啲趨勢或者模式咧？咁我哋嗰個 plot graph，咁如果你正路，你個 graph 就應該係好似我先講咁樣啦。咁係有條 trend 嘅。咁跟住之後咧，要再做到 excellent 咧，咁你就係有冇啲其他嘅誤差啊？有冇啲奇怪數據？咁唔一定有嘅，佢度有星星噶嘛，即係咧呢度係有嗰時先有得寫嘅啫。咁你成個實驗做到好 perfect 咁樣，咁即係冇乜奇怪 data 喎，咁你咪唔使寫咯咁樣啦。跟住啦，咁你就講咧，你做咗啲乜嘢去減低嗰個 errors 啦。咁其實有啲咧係B1 嘅時候，其實你已經答咗噶啦，可能你已經做咗噶啦。咁你 B1 你冇做到，你咪 B2 做翻咯。咁如果你 B1 冇做到，咁分都改咗噶啦，咁啊。咁啊，跟住之後咧，你 B2 就寫翻咯。咁然後咧就最後嗰行咧就係即係你分析完啲 data 啦。咁個 conclusion 係咩嘢啦？咁你揾到有個 conclusion 回應到你當初嗰個問題嘅。咁即係咩叫回應嗰個問題咧？就係你個實驗其實搞緊乜先？即係無忘初心啊！你做實驗都要。咁你就一開始你係想知道你有目的噶嘛？就係呢個嘢。你做完晒啲之後，係回唔回應到呢個答唔答到呢個問題個 aim 啊？咁啦，即係呢個就係你個實驗 SBA 咧今次嗰個初心啦。咁你就要記住佢啦，就唔好做下唔知自己做緊乜，跟住最後寫完啲嘢都唔關事嘅咁樣，咁就真係大忌啦。咁啦，咁跟住之後咧就而嚟，如果你係嗰個實驗係 qualitative 嘅，又係 basic 啦。咁如果 quantitative 嘅，即係有數計嘅，咁就係 good 嘅啦。咁就睇下有冇 hypothesis 啦。咁啊唔一定有嘅，今次嗰個就冇啦，因為佢唔係即係佢係問一個 how 嘅問題啊嘛，即係唔係問一個 why，即係問如何嗰啲重金屬如何影響個模糊性，就唔係話點解會影響啊嘛。咁所以就冇 hypothesis 嘅。咁跟住就後面咧，如果你要 excellent 嘅話咧，咁你就要睇埋你分析埋呢個
validity 同 reliability 啦。咁啊上一條片已經講咗呢啲係咩嚟㗎啦。跟住有你個實驗有冇 limitation 啦。咁跟住咧就佢有冇 hypothesis 啦。跟住佢嗰個可唔可以係咪 general 啊？即係係有幾概括啊？我一陣間會解釋呢啲字點解嘅。咁啊，第一個比較簡單嘅就係你個 graph 呈唔呈現到個 trend 同埋 pattern 啦。咁我哋睇翻頭先嗰個 graph 啦。如果你個 graph 係咁樣嘅話咧，咁你好明顯有個 trend 啦。咁就係嗰個 heavy metal 嗰個 concentration 越高，嗰個catalyst 嘅 activity 就越低啦。咁呢個係一個 trend 啦。咁但係咧就我而家係因為我老作嘅啫嘛，咁我就淨係作咗一個圖啦。咁有機會咧，你嘅老師係俾多於一種 heavy metal 嚟噶嘛。咁你呢個 graph 咧就應該係有兩個嘅。如果佢俾咗三隻你，咁咪有三個咯。咁即係頭先嗰啲計數 point graph 嗰啲步驟，你就要重複做啦。咁兩隻 heavy metal 或者三隻 heavy metal 係唔係同一個 trend 咧？定係其實有一種 heavy metal 係冇影響嘅，甚至你加多啲佢會快啲嘅個 reaction 咁樣，咁唔知噶嘛。咁你就要睇翻你嗰個數據去分析啦。然後咧有啲乜嘢可能嘅解釋咧，咁你就可以作一啲出嚟啦。咁你作個方向就唔係亂作嘅，你記住咧 SBA 去揀呢個實驗俾你做咧，一定係同上堂嗰啲其他 topic 嗰啲內容係有關係嘅。咁譬如呢個係 enzyme， 咁 enzyme 科學學咗啲乜嘢咧？咁inhibitor 係點樣嘅？咁可能會影響個 active site 活性部位咁樣寫翻呢啲嘢啦。如果佢影響個 active site 直接 bind 咗落去，直接 bind 咗 active site 就 block 咗嘅，咁佢就係 competitive 啦，競爭性抑制劑。咁如果唔係嘅，佢係 bind 咗去第二個位，跟住影響咗 active site 個形狀嘅，咁佢就 non-competitive 啦。咁呢啲咧你就睇下你嗰個時間寫唔寫得切咯，即係應該係有限時噶嘛，喺上堂俾個時間你做咁樣。咁你寫一次就寫多啲咯，咁寫唔切寫少啲就寫咗後面嗰啲先。咁你就可以寫嘅時候咧，就如果係俾張單行紙你嘅，你咪留翻幾行咁樣，跟住之後寫喺後面先。咁如果翻轉頭做一次喎，咁你咪再寫翻嗰啲 answer，所以你識幾多咪寫幾多咯。然之後咧就有冇一啲 anomalous data 啦，即係有冇啲異常嘅數據，譬如有零零舍舍有一個 data point 就唔啱嘅喎咁樣，咁你就可以諗下有冇咩解釋啦。然之後咧，如果你想要去到 X 零嗰個分數咧，你嗰個 report 你應該係涉及到呢啲 terms 嘅，即係呢啲即係外星話啦咁樣啦。咁你就討論下咧，你個實驗係會唔 reliable，即係個信度高唔高啦。咁譬如啦，你有冇 repeat 個 experiment，即係有冇度幾次咧？咁你度完之後咧，嗰啲結果係咪 consistent 係咪一致嘅？咁如果係嘅，咁你就話你個實驗係好 reliable 咯，即係個信度好高咯。然後啦就係個 validity 或者個 accuracy，即係嗰個效度或者準確度。咁譬如你如果係攞個 stopwatch 去撳，咁你有 reaction time 啦，跟住你望到嗰粒珠浮起，跟住你撳，你再 mark 低，咁可能有個時間有差異啦。然之後咧，咁如果你唔係用我頭先講嗰個用 median 中位數嘅方法，因為中位數你係睇一粒嘅啫嘛，第幾粒啊嘛。即係如果你5粒嘅，咁你就睇第3粒啊嘛。咁如果你係take 個 mean 嘅，你要撳晒咁多粒嘅咁樣，即係你要度晒咁多粒再除翻嘅，咁你會唔會係撳唔切咧？咁呢個係呢個 error 嘅來源啦。咁上一條片咧，即係其中一條問題咁去錄影咁樣，咁你錄影可以睇翻條片啊嘛。你睇翻條片再處理數據咁就令到咧佢個實驗可以更加準確啦，個 validity 就會高啲啦。然之後咧 generalizability 咧，概括性就即係大家可能唔知點解啦，就係咧你呢個實驗對於回應咧，你當初想研究嗰個問題，究竟佢有幾概括到咧？呢個情況咧，其實要睇翻嗰個 scenario 嘅。咁譬如佢當初係講緊咧，你喺嗰個紡織工業嗰度啦，你係用咗 H2O 啦做一個漂白劑啊嘛。咁佢排放到環境
就會有毒啦，咁我哋就想分解咗佢，跟住咧就用咗 is 啦咁樣，咁呢啲啦，嗱，跟住啦，你要回應翻呢一個背景，你今次嗰個實驗其實係有幾大程度地回應到呢一個問題咧？咁咧，我哋而家係個標題係 heavy metal 啊嘛，咁但係 heavy metal 唔係得兩種噶嘛，咁你揀咗兩種啫，咁會唔會有其他 heavy metal 都有影響咧？咁呢個就第一點啦。咁跟住啦，究竟我哋做嗰個 heavy metal 嘅 concentration 嗰個 range 咧係夠唔夠闊咧？cover 唔 cover 到個污水入邊嗰啲 heavy metal 咧？好啦，第三啦。咁其實實際上嗰個工業上高嗰啲污水入邊係有邊啲 heavy metal 咧？係咪只係得我哋而家做嗰兩種咧？咁樣咁跟住用嘅 is 其實唔係得一種噶嘛。咁即係嗰啲酵母咁會唔會又試下其他款咧？咁當然啦，吹嘅啫嘛，你唔會真係做噶嘛。你交個 report 算數噶啦。咁但係你吹嘅時候，你可以諗啲乜？但係一個表演嚟嘅，係表演你嘅思維可以諗到啲乜嘢嘢出嚟。咁上高討論過嘅嘢咧，都係可以係 further study 嘅內容嚟嘅，進深研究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你寫乜都得㗎，你唔係真係做啊嘛。然後咧，如果你想進一步去展示你對呢個實驗嘅理解有幾深入咧，咁你就可以再回顧翻咧頭先即係我哋上一條片講嗰啲嘅assumption 嗰啲假設啦。咁我哋就睇喺我嗰啲假設咧，就成唔成立啦，或者有幾大程度上成立啦。我哋有冇辦法去判斷到佢啱唔啱啦？譬如啦，其中一個 assumption 就係咧，我哋落嗰啲重金屬咧 heavy metal 咧，佢係唔會影響嗰個溶液嗰個密度嘅，就唔會影響到佢浮上水面個時間嘅。咁其實係可以，你可以做一個實驗去度一度咧，唔同濃度嘅重金屬究竟佢對於個 density 有咩影響，係可以做呢樣嘢噶嘛。咁另外咧，嗰啲is 佢嘅 respiration 個呼吸作用會唔會影響個 pH 值咧？咁你都可以做額外嘅嘢㗎。譬如你懟個 pH meter 落去咯，一路 mon 住究竟個 pH 有冇變啦。咁另一個方法咧，你仲可以攞一樣嘢叫 buffer 嘅，即係緩衝溶液啦，即係可以令到嗰個實驗嘅環境咧個 pH 係穩定嘅。咁最後咧就有個 conclusion 啦，咁個 conclusion 就係你答翻你嗰個回應嘅問題咯，就係 heavy metal 對於 catalyst 對於 is 入邊 catalyst activity 究竟有冇 inhibition 有咩影響？咁寫翻咁就得噶啦。咁最後咧都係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啦。咁究竟你係即係覺得喺做 SB 嘅時候有啲咩困難啦？咁我有冇啲咩幫到你啦？咁即係可以俾你建議我之後嘅工作點樣做啦。咁然之後就如果有啲咩更新嘅話咧，咁會擺喺下面置頂留言嗰度嘅。咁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睇一睇有冇嘅更新啦。